恭讀聖若望福音第8章1至11節。耶穌上咗橄欖山，第二日一早，佢返到聖殿，啲人嚟到佢嗰度，佢就坐低開始教導佢哋。呢陣時，法學士同法利賽人帶嚟一個犯姦淫嘅時候俾人捉住嘅婦人，佢哋使佢企喺人群中央，然後問耶穌：老師，呢個婦人同人姦淫，當場俾人捉住，依照梅瑟嘅法律，應該用石頭掟死咁樣嘅婦人。而家你有乜嘢話要講呢？佢哋咁講係為咗試探耶穌，揾理由控告佢。但係耶穌就彎低身，用手指頭喺地上面寫字。佢哋繼續追問，耶穌先至直起身嚟答佢哋：你哋之中邊個冇罪，邊個就先攞石頭掟佢啦。跟住佢又彎低身喺地上面寫字。佢哋聽咗呢句話，就由年老嘅開始，一個一個散去，只係剩低耶穌同企喺嗰度嘅婦人。耶穌就企起身對佢話：婦人，佢哋去咗邊度呢？冇人定你嘅罪咩？佢答：主，冇啊。耶穌話：我都唔定你嘅罪，走啦，從今以後唔好再犯罪啦。福音反省。喺今日嘅福音裏邊，我哋見證咗慈悲同審判之間嘅強烈交鋒。經師同法利塞人將一個犯姦淫嘅時候被捉嘅婦人帶到耶穌嘅面前，佢哋手揸住石頭，準備譴責。但係耶穌佢並冇即時回應。奧古斯丁認為耶穌可能係喺度寫控告嘅人嘅罪。佢哋一個接住一個咁樣離開，意識到自己嘅不完美。我哋有幾多次好似嗰啲控告嘅人一樣呢？我哋指責，我哋批判，但係就忘記咗自己亦都係需要憐憫嘅罪人。喺我哋嘅家庭，我哋嘅團體，甚至喺網絡上邊，我哋好容易加入譴責他人嘅行列，匿喺正義嘅假象後面。但係耶穌就邀請我哋放低手裏邊嘅石頭，一個嚴厲嘅判斷、流言蜚語同冷漠嘅石頭。喺靜靜嘅橄欖山上邊，耶穌佢揾到時間祈禱同聆聽天父嘅聲音。我哋亦都被邀請進入嗰個靜寂嘅裏邊，喺嗰度，我哋可以聽到天主提醒我哋係被愛同被寬恕嘅。當我哋意識到我哋已經被寬恕咗咁多嘅時候，我哋亦都被呼召反過嚟去寬恕他人。耶穌話俾嗰位婦人聽：我也不定你的罪。呢啲說話可以改變一個人嘅生命。四旬期係我哋親耳聆聽呢啲話語嘅機會。耶穌讓我哋由羞恥同過去嘅錯誤裏邊企起身，話俾我哋知要帶住尊嚴同希望嚟去前行。就好似嗰位婦女一樣，我哋得到咗另一次嘅機會。但係呢份恩賜伴隨住使命，去吧，從今以後不要再犯罪了。讓我哋喺他人嘅生命裏邊成為慈悲嘅工具，而唔係審判嘅工具。
身為被寬恕嘅罪人，我哋被呼召喺呢一個時時譴責而冇慈悲嘅世界裏邊，反映基督嘅憐憫。